同之前死氣沉沉嘅北京路對比，依家就變翻有人氣特口，又坐滿人，甚至乎咧隔離咧呢個食魚蛋粉都係咁嘅。其實咧我諗住今晚食魚蛋粉，不過睇怕都難啲啦。以前咧就係賣呢啲嘅，每逢差唔多到過年之前咧，阿爸阿媽啊嗰啲咧實要過嚟揀翻件好嘢嘅，咁啊先係過年啊嘛，係嘛？依家咧好似呢啲咁嘅鋪頭咧，所剩無幾咯。Hello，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咁啊，今日咧就係星期日，我而家所在嘅位置咧就係北京路。咁啊，適逢咧，其實今日係聖誕節嚟嘅嚇，12月25號啊。咁啊，疫情就剛剛過去啊嚇。究竟北京路又會唔會好似以往咁熱鬧？抑或係變得冷清咗好多？抑或係比以往仲要熱鬧咧？今集影片我就會帶大家過嚟呢度睇睇嘅。嗱，首先我哋嚟到第一個地方咧，就係太平館啦嚇，咁啊食西餐嘅好地方啦。咁原先咧，我老婆同我女咧就話同我出嚟嘅，但係咧後尾坐下等下又好似好攰好眼瞓啊咁，所以就冇嚟啦嚇。但係如果你話我想要應下節喎，同屋企人食翻個聖誕大餐咁，其實呢度係一個唔錯選擇嚟嘅。佢哋仲擺埋啲枱喺呢度俾客人坐嘅。咁啊呢個鐘數咧6點鐘未夠，冇人係好正常嘅。就講下我自己嘅情況先嚇。不過好就肯定好翻噶啦，已經核酸檢驗過係陰性，不過咧唔知點解喎，好翻咧咳得好犀利，仲咳過咧中招嗰陣啊，哇好鬼得人驚，同埋嗰啲上呼吸道分泌液非常之多，真係奇怪呢個病。廢話少講，我哋去北京路睇下。除咗啱先咧太平館之外啊，咁啊呢度呢個粵菜酒樓啊，粵品樓食府啊，亦都係將啲枱擺出嚟路中間。其實幾好嘅，我真係先唔好個價錢先。第一，如果你話怕中招，其實戶外冇問題啊。第二，哇呢啲環境幾正啊，坐正喺呢度面前啊，呢個財廳門口食。好威啊！威過你上去嗰啲咩廣州塔嗰啲啊嘛，係咪先？好，廢話少講啊，我哋去北京路啦。呢個鐘數咧已經係差唔多6點鐘啦，天咧亦都慢慢開始黑起身啦。我咧其實已經見到北京路係好熱鬧。啱先我係坐巴士過嚟㗎，都見到咧好多人拎住相機著到靚靚女女咁啊，靚靚仔仔啊咁過嚟拍拖㗎啦嚇。我去影下人哋拍拖嚇。好流話咁快咧，我哋就嚟咗北京路啦。真係好熱鬧喎嚇，應該咧都算得上係我近期嚟北京路最熱鬧嘅一次啦。上一次應該都係同個老婆同個女過嚟嘅，不過嗰陣好似係啱啱放開又未中招嗰陣嗰個時間段啦嚇。冇而家咁熱鬧，真係冇而家咁熱鬧。而家咧就大家該咳緊就咳完啦嚇。該食藥就食完啦，真係趁住呢個時候出嚟玩啦。不過暫時睇上去咧，都係後生仔居多。梗係啦，北京路後生仔居多係好正常嘅。上一次咧，我咪中招嗰日咧，我咪經過呢度嘅，嗰個鐘數冇乜人係好正常嘅嚇。嗰啲賣衫鋪頭全部咧拍晒烏蠅，咁依家咧啲烏蠅咧就唔見晒啦嚇，變成係好多人流啦，過嚟購物啦。尤其咧天氣凍啊嚇，
買下呢啲暖衫厚衫幾好噶。同之前死氣沉沉嘅北京路對比依家就變翻有人氣得多啦，真係啊！咁尤其咧，我經常都喺度講話哎呀，北京路通常咧近中山四路、中山路呢一段咧係冇咁熱鬧，呢個係事實嚟嘅。不過都幾熱鬧喎！哇！如果等陣我哋去到惠福東路咁咪打交都似，譬如好似呢啲賣金嘅鋪頭裏邊又有多人喎。我再嚟呢兩間鋪頭咧，仲未知有租嘅，但我知道前邊以前應該係文一嗰個位置吧已經租咗出去啦。咁仲有呢邊啦嗱，嗰啲零食鋪幾鬼多人裏邊幾耐未見過係嘛？真係可惜我女咁蠢冇陪我嚟，走寶啦佢。我啱先咧話文一以前嗰個位置租咗出去，咪就係呢度啦。你真係諗唔到係呢個咩牌子即係租得到呢度咧，真係爵士車。我估以我咁叻嘅漢語拼音水平，爵士車係啊。嗱，呢啲先至叫做有氣氛啊嘛！我仲好記得咧，以前我讀初中嘅時候咁你知靚仔梗係中意睇啲新奇古怪嘢噶嘛。但凡聖誕節期間咧，我都會過嚟北京路呢度行下，感受下嘅。次次嗰陣嗰種感覺啦不過嗰陣咧就莫財冇錢，就淨係得個睇嘅啫。咁但係時至今日咧就錢咧多過嗰陣嘅，但係咧都係得個睇，因為好多嘢咧我都唔識嘅但係面前呢一個咧，據我所知就已經做咗好多年㗎啦以前好受歡迎㗎時至今日可能年紀大咗啦，冇咁中意啦。而且咧真係巧時間走得啱啱好，啲燈籠打開咗啦，幾靚！係咪好過癮咧？係嘛？而家我哋行過去大佛寺門口睇下，唔知開燈未咧？過去睇睇再講。睇完之後過去惠福東路睇下會揾到啲好嘢食先。但係越嚟越接近惠福東路大佛寺呢邊咧，因為多嘢食開始，人流量感覺上咧又越嚟越多啦。前邊嗰個咧就係嗰個計時器啦，嗰個水滴計時器往右轉咧就係大佛寺啦據說大佛寺上邊有得食食素食㗎。當然我自己今日一個人就不必啦下次可以帶埋屋企人過嚟試得啦。我對上一次咧見到北京路咁熱鬧嘅咧，應該就係當時仲未叫行花街嘅，但係咧喺我而家企緊呢個位置咧，就整咗嗰啲鮮花擺設喺度嘅，都係好熱鬧嘅。哇！我諗到今年過癮好鬼期待嘅。係仲有一個月就到過年嘅。嗱，話咁快咧，我哋就到大佛寺門口啦，可能真係未夠鐘佢哋未開燈嘅。話時話我都好耐未見過大佛寺開燈好幾次行過咧都係匆匆而過。唔知今日會唔會睇到咧？晏少少過嚟再睇過。我哋去惠福東路譬如糕點店開齊門啦，仲有呢個糖水鋪呢個糖水鋪係我其中一間喺北京路咧，即係遊客區想試好耐嘅鋪頭嚟嘅啦。唔知有冇機會可以試試我記得以前咧呢度應該叫銀座嘅應該係呢個位置嘅呢個位置嘅。咁而家肯定唔係咁叫㗎啦，佢可能轉租過之後，以前上面有飲嘢幾好嘅。至於呢邊咧就繼續賣鞋，哇多人因為點解咧？
差唔多過年啦，係啊，過年前梗係要買翻對靚鞋啊嘛，係嘛？不過呢，通常如果我哋呢啲慳皮啲嘅咧，其實有時候去翻萬國，又或者去南海買會幾好嘅，呢度就少啲選擇咯，通常都係睇多嘅。嗱，慢慢接近大南路咧，亦都越嚟越接近惠福東路美食街嘅咯喎。睇上去咧，呢邊真係與眾不同啊，熱鬧好多啊嚇。不過呢邊咧人多就還人多，但係其實啲燈飾咧，如果講佢好睇咧，其實係中間嗰段會好睇啲嘅。呢度咧就多嘢食你喺魚生市誇張到嗰啲鋪頭啊，我諗要等位啊。而且咧呢度仲有間排隊王咧，過去嗰邊睇睇佢啦。嗱，我真係好彩啊，病得夠及時可以喺今日之前好翻，係咪好彩咧？都幾識揀時間嗱，開始咧睇見呢啲辣串串啊，但係已經係人啦。上邊嘅燈籠真係好靚嘅，因為幾多後生仔女，連我至愛包師傅門口都要排隊啊！呢個係好正常嘅。然之後右邊就係永盈茶餐廳啦，幾多人！實在誇張啊全部都係要排隊喎。呢個又係啦，係嘛？食臭豆腐啫喎，大佬！我仲記得上次咧，我唔記得幾時嚟過啦。嗰陣又係封城嗰陣咧，北京路仲冇封嘅，冇人排隊。依家你睇，黐線啊，唔使錢啊！然之後咧永盈就比想象中少啲啦少啲嘅。呢度咧我早幾日經過啊，其實呢度咧竟然開咗個成豬流小鳳餅，其實會唔會都係加盟嘅呢個不得而知。仲有呢個茶鋪又係，反而呢個我最意外啊！大家估唔估到之前呢個位置係做咩生意嘅？如果我冇記錯咧，應該係銀記腸粉啊！而家竟然咧執咗真係得意啊！不過隔離韓國烤肉啦又係要排隊嘅。呢邊就呢邊差啲係嘛？呢啲即係正所謂是龍是鳳今日你係睇得出㗎啦冇人排隊嗰啲就知道嗱，呢啲咁裏邊都多人嘅喎，但係就少啲隔離啲明軒蛙小魚未食過唔知再嚟呢邊亦是如此嗰啲賣嘢飲嗰啲咧好交關全門口又坐滿人，甚至乎咧隔離咧呢個食魚蛋粉都係咁嘅。其實咧我諗住今晚食魚蛋粉，不過睇怕都難啲啦。哇，好香！然之後咧，而家惠福東路多咗人，好多人買氣球好靚，真係好靚哥哥仔賣氣球啦。呢度咧就賣緊花啦。然之後咧呢邊就更遊客 feel 嘅Jason 啦，人信老鋪啦，都係咁前邊咧，我認為就係最誇張㗎啦嗱，我帶大家過去睇睇啦。呢個真係排隊王嘅我有見過冇排隊嘅，不過嗰陣就封咗半個廣州嗰陣咯不過再嚟呢個就食韓國餐啦，坐晒喺門口等嘅喎唔使錢咩今日？嗱呢邊亦是如此，呢啲唔誇張大家睇下呢度，你話要等到幾點鐘？而家前面嗰堆人係咪入去一個咧唔使錢嘅咧幾誇張！好啦，誇張嘅情景我哋係睇過啦。我而家就會穿過教育路個動漫星城睇睇嘅。同埋咧嘗試下買啲聖誕節禮物俾個女睇下，會唔會氹到佢高興而家呢個冰室人少喎，即其實都唔少嘅，只不過門口冇人排隊啫。再嚟隔離呢個食日料嘅餐廳亦是如此啊，門口又係坐滿人，哇個個咧好似好凍咁嘅，今日着到嗱，大家以為而家好凍17度黐線嘅，着到咁樣，都覺得成身汗啦係嘛？17度喎。嚟到呢度咧，我有件事情想證實下。
前邊咧，我哋之前去過一個澳門茶餐廳嘅喺前邊，聽講話執咗。咁我而家就係爭2步入過去睇下先，真係執得快到啦！元運西口呢間啊，之前咧我咪喺裏邊食過呢個澳門茶餐廳，睇上去好似好正宗嘅，都執鬼咗咯，真係快！有冇3個月啊？定係2個月啊？咁我哋繼續往前行啦。嗱都有幾間鋪頭咧，嗱好似呢啲咁啊，即係真係實在做唔掂嘅。咁開始已經復甦啊，佢係好可惜，始終都係捱唔過呢個嚴冬嚇。除咗啱先我哋經過惠福東路之外咧，教育路亦都係一個排隊好去處嘅。你中意排隊嘅咧，呢度係絕對唔會令你失望嘅。譬如呢啲咁樣啦，裏邊已經坐滿人㗎啦。咁我仲記得上次又係同個女同個老婆經過嘅，當時應該係啱啱開放之後，可以過嚟北京路啊。當時睇見好多鋪頭都仲係冇乜人嘅，咁呢個都仲未有人啊嚇。係咧嗱，已經擺滿啲凳喺度啦，準備排隊啦應該係生意越嚟越好啦。嗱，好似呢啲咁，OK 喎都起碼多過上次啊！我記得上次同個老婆同個女過嚟呢度飲檸啡仲有福島啦，又開齊啲燈啦，準備排隊啦，晏少少就有人噶喎。前邊呢啲幾間亦是如此啦，我聞到好香嗰啲辣味啊！嗱，呢個唔知大家中唔中意食呢啲咧？再嚟啦，唔知點解而家啲人咧好中意食韓國餐㗎。仲記得咧，以前呢條路係做咩嘅咧？係賣嗰啲外貿衫或者叫成衣嘅，即係男裝啦，簡單嚟講。時至今日咧，好多都係食日料㗎啦日式料理壽司刺身嗰啲咁咯。冇錯啦，以前咧就係賣呢啲嘅。每逢差唔多到過年之前咧，阿爸阿媽嗰啲咧實要過嚟揀翻件好嘢嘅，咁先過年啊嘛，係嘛？依家咧好似呢啲咁嘅鋪頭咧，所剩無幾咯。咁而家咧嚟教育路嘅消費嘅人咧，大多數都係啲後生仔啦，即係嗰啲20零歲出頭嗰啲咧。好，咁睇完人啦，我哋而家就落地鐵站落去動漫星城。咁至於買乜嘢咧，就我發辦啦買啲公仔俾個女氹下佢高興，平就係唯一一個話咁快咧，我哋就嚟到動漫星城啦。以前呢個位置咧咪要掃碼先俾入嘅，依家咧就淨係要求戴口罩嘅，真係幾好啊！原來呢度開咗間爭鮮喎爭鮮壽司即係6蚊碟嗰啲咧。至於呢邊咧，好似以前都未有開嘅，多咗間奶茶鋪，OK 熱鬧喎我再行前少少咧，就係牡丹樓同埋綠色咖啡店。綠色咖啡店好似關咗門喎我以前成日喺呢度打躉嘅，依家關咗門咯。咁再嚟仲有九龍冰室都仲有開嘅，跟住呢個煲仔飯新開應該都係。咁呢邊賣衫嘅，我哋就直接跳落去下一層買啲公仔俾個女。OK 熱鬧喎！嗱，大家睇下買衫呢 part 呢個化妝品亦是如此。睇嚟咧已經開始復甦啦，呢個係真。好啦，咁該買嘅就買咗啦。我梗係唔識揀嘅啦，希望個女會中意啦。不過我女咧就好容易滿足嘅。咁好啦，簡簡單單嘅聖誕節特輯咧，亦都到呢度為止啦。北京路果然係好熱鬧嘅。咁約定各位觀眾下集見㗎啦喎，拜拜。